我係貓哥啦，咁啊翻咗嚟啦，咁啊終於安頓好晒所有嘅嘢啦，咁啊講下自己嘅感受啦，對於呢一個 MDX 展啦，咁同埋自己嘅一啲睇到嘅嘢啦。咁嗱，首先其實MDX 呢個展咧，我聽翻咁多個牌子講啦，都係話喂歷來係算係最大嘅啦。咁係嘅。見到在場有好多唔同嘅國籍，包括外國人啊、馬拉人啊、大馬人啦、泰國人啦，好多唔同嘅外國人面孔啦，咁喺度買嘢，仲有來自中國嘅玩家嘅，咁啊好多嘅，咁啊見識好廣闊啦，咁亦都好多謝 Mini GT 啦，佢哋今次邀請咗我去做一個感受到哇原來放眼世界係咁樣嘅，亦都喺嗰場晚宴入面見識到好多唔同嘅人啦，包括一啲可能講緊10幾20萬 followers 嘅 subscriber 啊，嗰啲YouTuber， 咁亦都自己有陣時會睇下啦，咁見到嘅，咁啊傾到兩句偈啦，咁就係冒昧地，如果有外國嘅即係觀眾咧，如果睇緊我個片咧，就會其實我就唔係一個講英文好叻嘅人，甚至係一個好渣嘅人，咁欠缺溝通嘅，咁但係真係冇辦法，小弟我啲英文真係有限公司啦，咁我都會去努力嘅，希望喺未來嘅日子啦，可以同到啲外國人做一啲基本嘅溝通啦，咁係啦。第二樣嘢咧，我覺得真係令到我成個旅程裏邊最感覺嘅、最開心嘅一樣嘢就係有大馬嘅觀眾會走埋嚟同我合照，同埋會同我傾下偈。咁呢樣嘢呢係我諗唔到嘅，亦都係感受到你哋嘅熱情啦，同埋好窩心嘅。甚至嚟啦 Andrew 啦，仲有另外一啲粉絲呢，都有俾我啲佢哋嘅手信。咁嗱，我有飲㗎，我有食㗎，多謝你哋，真係幾好味嘅。真係如果唔係你哋，我都原來係咁喎，原來嗰啲小食係咁樣，係啦。咁都做咗一段時間啦。咁雖然好老土地講啦，佢你得個咁少人，咁，但係原來堅持係真係有啲用嘅。咁亦都好多謝。最後一啲嘢啦，就係咁多牌子啦，都有原來有留意到我，同埋即係希望日後會有更加多嘅機會啦。咁就係咯，大致係咁啦。咁至於你話未來條路點行，咁努力咯，堅持咯。咁最緊要係你哋睇嘅每一位嗱，講真啦有一半後台，我喺後台入面有一半嘅觀眾咧係未訂閱嘅，甚至係點，即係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啦，同埋俾 like 我啦，令到我嘅影片咧可以盡快可以上，即係俾 YouTube 去推薦，因為佢係好睇到我哋嗰個效果嘅。係啦，咁老土嘢講完啦，咁嗱身後呢一堆，咁我會陸續拍片嘅，咁做開箱，咁大致係咁啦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咁。希望你可以俾留言我，話俾我知你嘅諗法，係啦。日後咧，如果你去到啲場合咧，見到我話想同我合照或者想同我傾偈，冇問題㗎，你走埋就得㗎啦。佢怕你唔走埋嚟啫。係啦，大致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就下集見㗎啦，拜拜。